今日就唔知瞓唔瞓到啊，但係咧，起碼咧今日一嚟就個心情好差，夜晚係啦，咁啊去咗跑步啦，咁啊跑完步翻嚟舒服啲，同葉小姐傾完又再舒服啲，揾到兩個方法嘅 extra 方法，點樣可以令到自己再 distract 啲，就係要同唔同嘅人去傾偈去溝通咯，係啊。咁係啊，同唔同人傾偈嘅時候，one on one 嘅時候，我係經到 energy。係啊。第二個方向就係你自己就係拍翻呢個 YouTube 片，係啊，咁樣同自己對話，同埋釐清翻成個思緒係點。咁其實好唔穩定嘅，而家個情緒係，然後你要諗方法點樣去將呢個情緒轉翻咗一個穩定翻咯，係啊，又唔好成日諗埋一二邊咁，係啊。